封 Sir 亦都教埋另一個比較少聽嘅手法俾你。作者覺得食人魚得唔得人驚？佢覺得唔得人驚，唔係想象中咁兇殘嘅。但係喺呢篇文章度呢，佢一直係用一個咩結構啊？嗱，個個都話佢好恐怖噶，好得人驚噶，好兇殘噶，但其實唔係咁噶。佢永遠都係講咗一個相反嘅諗法，跟住再去反駁翻對方。呢個手法封 Sir 好想你哋學，作文都啱用嘅。必殺技第二式叫做先破後立啊，先提及反方，再講自己。頭先我咪教過一樣嘢叫先破後立嘅，係咪？嗱，發生咩事咧？有一次咧，中學嘅時候考試做小組討論，老師就問咗一條英文嘅問題啊，佢類似係講咧，點解啲學生唔肯去學習啊 ？Unwilling to study 啊，佢問。點知咧個老師讀得快，我英文又差咧，我以為 are willing to study。去到一半咧，個老師突然之間剎停我，唔係喎，同學，我哋係講緊點解唔願意喎咁樣。於是咧，封 Sir 咧急中生智喺個腦海度窒。我話唔係 ，Miss， 我聽得明你講乜嘢嘅，我純粹想先破後立咗先啫咁樣，跟住即刻調翻轉講相反嘅。最尾嗰次我短講合格㗎。嗱，所以咧要有急才知唔知？同埋咧英文都不宜太差知唔知啊？好彩個老師好心人提醒我，真係大鑊啊真係。OK， 好冇問題嘅。